OK 啊，信啦信啦。好，Hello，咁咧今日咧就係、第6場啦，高雄嘅正白空間嘅我嘅個人展覽二輪現場嘅第6場啦，咁就下一場就係26號噶啦，即係最後一日嘅，咁就叫二輪續集啦。咁之後完咗呢一場行為就會 conclusion 嗰陣時會講噶啦咁樣。咁然後今一場咧就係、Heads and Tails 啦，公與字，咁係喺芬蘭嘅 Majana Tour 嘅一個 gallery 入邊做嘅行為啦。嗰陣時係 opening 度做嘅。咁嗰陣時就係喺一夢白牆啦，上邊就黐咗呢隻沙紙嘅一卷嘅沙紙啦，咁就用咗個港幣嘅2蚊銀，咁就一直去擲公字，然後擲咗嗰個公或者字咧，我就會將嗰面咧去掂住沙字咁樣擦啦，咁就一路擲公字，一路做決定去擲邊，即係去摩擦邊一個面啦。去到最後點樣為之完咧，就係、感受到係你已經分唔到公與字，即係兩面其實磨到變咗一樣顏色，咁就完啦咁樣。咁就嗰陣時第一次做咧，徒手做冇用任何工具啦，咁就好似你刮樂嗰陣時，你冇用嗰啲木棍咧，用隻手刮咧都會痛啊嘛。咁然後上次就係成隻手指嗰啲甲完全冇晒啦，係見到肉嘅咁樣。咁所以我臨翻嚟高雄嗰陣時，我就冇剪指甲，咁就預多少少指甲啦。其實都唔夠嘅，應該係開 show 之前已經開始留咧先夠。唔知最後隻手會點啦，但係都好期待，因為今次喺正白空間就係越嚟越多嘢啦。咁你見到成條紅線就喺正白空間嘅兩個轉呢個轉角位嗰度成條咁樣做，咁個 scale 就大過上次啦咁樣，咁就都期待嘅。咁然後我又會今次同琴日嗰個 Failure Noise 一樣係即喺出邊啦，即係有自己摩擦嘅聲音之餘，都有埋出邊嘅環境聲音啊，然後有呢啲聲啊，即係有途人啊。因為入邊嗰個空間已經好舊，所以就試下出邊咁樣啦。咁就而家開始啦。咁咧呢度就係我從香港攞翻嚟嘅硬幣啦。咁主要都係用一個先咯。咁樣保護。咁然後我呢一部 cam 就係會有啲 movement 嘅，所以係唔會 still 嘅。咁另一部 wide angle 就會長期 still 咁樣錄住。呢隻沙紙係180粗嘅沙紙嚟嘅。
即係要 gel 夾啫嘛，唉。嗰部機 O 唔 OK 啊？收個銀仔要好耐，好攰。
可以開另一個分頁 Instagram 嗰個。唔知聽唔聽到聲？
哪有？
想加多個2毫子啊，再細啲。而家我個指甲狀態就係咁樣。我想加多個2毫子。我話佢指甲狀態就係咁。
冇啊！哎，好彩。得唔得啊？太熱，
係咪好聲啊？delay。咦？出咗啦，有啊！但係咪收到音樂冇啊嘛？收到啊！你試下講嘢。Hello。有啊，呢度。差唔多。依我嚟拍咯，如果之後得。分咗都唔得，但係而家有喎。好啊。好啊。哇！好掂，快啲做埋佢先。咦？我咪做嘅。好似去到邊？啊！喺呢度。好似係啊。
10分鐘10%。啊！好薄啊！磨埋最後嘅指甲。咁差唔多冇啦。好啊。哎呀，好難。好，繼續。
仲有幾多分鐘咧？就耶！咦，仲有10分鐘。哦，即係個尿袋 OK。好啦，咁咧啱啱就做完呢個 Heads and Tails 嘅即係二輪啦，二輪嘅 Heads and Tails 啦，咁個 scale 唔同咗，同埋個心理準備多咗咯。上次就係都唔知冇乜預想到有啲咩會發生，然後就會好用力咯，然後好用力就會，就算行一條線都好咧，其實都已經爛晒隻手指，由完整嘅可以去到變咗油，見到肉，有啲血仲要喺個砂紙上面添嘅，所以今次就會諗咗好多咯，即係思考咗好多，然後點樣揸啊？即係雖然而家啲手指都係起晒角嘅，但係好似暫時都仲健康，仲未流血，因為下一場仲要做埋，所以就唔使咁傷害自己啊。然後，但係呢個 space 都正嘅，即係俾人睇，然後個個都問唔知咩嚟嘅，然後有啲人就會過去睇個 statement 啊，咁樣，然後總之就有啲企圖係想帶翻啲行為入去公共空間啲嘅一啲空間咯，即係佢入邊就係半透明，但係有啲人入唔到去嘅，所以呢個都係幾正嘅一個思考。然後今次用多咗唔同嘅方式去磨咯，然後係咯，然後呢6場嘅二輪就會將一輪即係第一次做嘅加埋今次喺喺高雄做嘅二輪就會萃取咗兩輯嘅精華，然後就會變咗做二輪續集咯。咁就會講一講啦，就26號就會拆場啦，咁我就會個次序會調亂咗，即係第一場可能就咗第三場啦，但係每一場都會限制咗自己15分鐘咯，即係頭1至6場就係冇限噶嘛，feel 到幾時完就幾時完，但係之後嗰場就會拍足全程啦，同埋真係會做一個好嘅 documentation， 好似一個真係一個 video documentation， 有啲 angle 去影一啲 perspective， 去更加強調每件作品嗰個 message 嘅一啲 angle 啦，咁所以思考上都會唔同嘅。然後亦都會攞咗一部8微米嘅超8嘅錄影機啦，咁就會應該仲有5分鐘嘅菲林個長度嘅，咁所以就會錄埋二輪續集啦。因為即係二輪根本即係喺行為嚟講，二輪根本就已經唔成立啦嘛，因為每一場都係一輪嚟，即係二輪我成長咗之後都唔會再重做到一模一樣嘅作品嘅，咁所以二輪續集又係另一回事，就會即係真係講翻呢件故事咯，即係我對於做現場每一次都係 develop 緊一個新嘅 idea， 亦都係攞翻以前好嘅經驗或者唔好嘅經驗出嚟做嘅，咁就希望喺影片或者記錄上面都有個新嘅形式出現咯。咁然後亦都會剪做 trailer 啦，即係試緊好多 experimental video documentation 嘅一啲方式啦，或者根本 as video work 去做咯，即係 performance 係一件事，但係其實佢都係一件 video work 嘅產生嚟嘅。咁所以就即係今次俾我嘅養分係非常多嘅，同埋嗰個開放性好高啦，所以即係我點樣 set 都冇問題啦，亦都遇到好多唔同地方國家見到呢件作品呢一場 show 嘅朋友，佢都即係點解佢哋會用心睇呢？其實有一個原因就係佢都喺度諗緊行為係
點樣被記錄先係一個最好嘅呈現呢？咁樣。咁我一開頭做行為其實都有思考同埋好值得思考嘅，即係咪跟翻以前嘅 reference 去做一個 documentation 去 show 就係一個最好嘅方式呢？還是我喺一個思路上面諗行為本身都係已經諗埋另一種呈現方式，喺一個happening 嘅當中呢？咁樣。咁呢個未有答案嘅，即係要做咗之後，再繼續推演落去，其實先會有所謂嘅答案出現咁樣啦。咁就反而26號就會12點開始啦。咁我呢幾日就會去台南玩嘅。咁然後就會朝頭早喺台南返嚟高雄即刻就做啦咁樣。咁即刻即係有2輪續集26號呢件事就會變咗，令到我其實係取巧地覺得呢1至6場係一種預演嘅概念咯，即刻推翻晒咁樣，都幾有趣，因為個經驗係好 fresh 啦，會容許我自己成為好多種身份，或者可以同一時間同一瞬間可以有唔同嘅角度去睇緊自己做嘅行為，咁樣都好正，我會覺得，所以係咯，都係好想繼續做嘅一件事咁樣。有啲咩呢？係啊，同埋 overall 新嗰1至即係2輪續集嘅幾件作品都會有個新名，即係密洗已經去到15分鐘嘅版本，喺26號都唔係叫密洗啦，即係叫另一件名啦。咁當中都會做啲有個 introduction 俾大家啦，亦都有 conclusion 啦。咁就謝謝大家。咁今晚我就會返台南，就會去節點度住宿同埋玩。好，新年快樂大家，再見。耶！